咧就二婚嘅，我依家咧就想經過你去挽留我嘅婚姻。點解？因為我依家已經有咗 BB 4個月啦。我老公咧依家將屋企嘅所有換咗，生活費又唔俾我。點解？我依家帶住個肚，你聽我講埋先啦。我依家帶住個肚喺出邊做嘢上班。我今日都約咗佢上嚟㗎，你一陣幫我黏佢，嗌佢上嚟。咩事令到你哋兩個咧有摩擦咧？然之後趕咗你出去嘅咧，你係咪出咗軌啊？肯定冇啦，我係一個好專一嘅人嚟㗎。咁出軌定係冇出軌？你有冇識過第啲男人？冇啊，呢個肯定冇㗎。咁如果冇嘅話，點解會趕你出去咧？無啦啦頂突啦咧？我依家講我啲嘢俾你聽先啦，好冇？個肚係咪你老公㗎？肯定係啊！我同咗佢一齊之後拍拖到依家，我都冇識過其他男人。咁如果係咁，有咩事？我同你講，即係我係一個好專一嘅人嚟㗎。我同佢一齊，即係一心一意咁樣照顧佢個女咯。佢都係二婚嘅，一心一意咁照顧佢個女。跟住你一陣問佢咯，我又冇偷人，係佢成日帶佢個女去佢以前老婆個姨仔嗰度啊，即係佢前姨仔嗰度啊。哦，帶個女去以前嘅姨仔，你即係你嘅意思係咩問題？係因為佢每次帶佢過去，跟住咧翻到嚟佢個女咧就會即係好忤逆我啊。然之後咧，咁呢次帶咗佢過去之後咧，我翻咗嚟佢翻嚟之後，我同佢嘈咗交啊，嘈咗交之後，跟住後尾咧就打交咯。但係你同邊個打？同佢女打定係同你老公打？同佢打啊，同我老公打啊，林志波啊。林志波，你老公叫？係冇錯。你同佢打咩嘢？點解打？咁就因為佢呢次帶咗佢個女過去佢前姨仔嗰度啊嘛。帶咗過去之後，跟住後尾翻到嚟佢個女咧又忤逆我啦嘛。又成日鬧我啊嘛。跟住同佢就嘈咗咯，嘈起上嚟之後就打交咯。個佬好大個嘅咩？佢個女啊？佢女7歲。7歲佢識得忤逆你？7歲識唔識得嗌交啊？我冇同佢嗌，我係同佢老豆嗌啊。咁7歲嘅話，佢點會識得忤逆你啊？點樣忤逆你啊？咁肯定係前姨仔嗰邊縱容佢教唆佢噶啦。如果唔係7歲細蚊仔邊度識呢啲嘢喎？咁但係你老公唔信係咪？佢唔信啊！佢依家要同我離婚啊！咁如果係咁樣，你連佢上嚟一齊傾傾啦。如果咁樣嘅，係打電話俾佢定係我打電話俾佢定係你約佢？我約咗佢上嚟你直播間㗎，你睇下連線咯，連佢上嚟咯。我就係連咗客家佬上嚟啫喎，冇人連咪喎。但係我已經約咗佢上嚟㗎咯喎。佢真係唔喺度喎，你可以自己睇睇，匿名連咪嗰度咧可以排隊睇得到啊。冇啊！你或者可以發個信息俾佢，或者打個電話俾佢都得。但係最好就係你自己打，唔係我打。佢應該走咗去打個電話俾佢個喂，有人連咪，呢個姐姐你係咪打緊電話發緊信息俾佢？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係啊，我發緊信息俾佢，有冇聽到啊？有人連咗，有2個人連咗。咁應該係佢啦。有個走咗，叫順風順水嘅走咗，有個匿名連咪嘅。我應該係匿名㗎。喂，喂，你好，係你好啊，係你好啊，你係嗰個波仔係咪啊？係啊。點啊，靚仔，阿波仔。哎呀，小燕姐，我其實啱先一直都有關注你直播嘅，咁咧佢啱先咪同我講，佢話想解決佢嘅問題嘅。係啊，你啱先有冇聽佢講啊？你有冇入嚟聽啊？佢咪約咗入嚟，你哋兩個傾嘅。係啊，有聽。咁你有冇聽到佢講嘢啊？係咪你同你姨仔有路啊？或者係你姨仔即係你個女咧走過去，然之後搞到佢心態唔好，然之後兩個冇嘈咗一交啊？係咁樣噶，小燕姐。佢咧啱先講咗啲嘢咧，其實就有啲重點就冇講嘅。咩重點啊？即係嗱，我慢慢同你講下。佢而家就其實未意識到自己錯誤嘅。我之所以連上嚟咧，都希望你幫我嘅啫。勸下佢。點解咧？就將佢肚入邊嘅蘇蝦咧就打咗佢。呢個係我想叫你幫我嘅。個蘇蝦唔係佢嘅係咪？唔係你嘅係咪？都係咪我都唔緊要啦。因為而家我唔想同佢有任何啲糾纏。咁係你嘅，點解唔緊要啦？係你嘅，點解你唔負責任咧？因為我想同佢離婚。你離婚問題，佢有咗 BB 咯喎，離婚呢個姐姐你有咗 BB 幾大啊？4個月啦。咁4個月點解要離婚呢？哥哥無啦啦。嗱，你問下佢。係咩問題啊？其實都冇咩問題啊，我只不過係教育問題啫嘛。乜嘢教育問題？有咩問題？有冇做咩出軌嘅事？你點解要咁樣對我啊？唔通我哋兩個真係唔可以和好如初咩？唔知波。阿波仔啊，我唔想啊。咁點解唔想呢？波仔？
你先問下佢點解唔想啊？我點解唔想？點解話咩嘢？你話我咩嘢？乜嘢啫？我邊有講你咩喎？我依家都冇做錯乜嘢，我又冇出軌。我嫁咗俾你之後，我就全心盡心盡力咁樣照顧你屋企人。我陪你係咩啊？你唔好喺度發。你成日都聽我一面之詞。咁到底係點樣㗎，波仔？佢話咧咩？成日話我勾搭我咩個以前嘅前妻嘅妹咯。咁你有冇勾搭啊？你有冇勾搭啊？邊有啊？佢喺度發癲啫嘛，喺直播間啊！人哋咧見過，即係我啊，即係我想見過外甥女啫喎，佢都要阻止人哋。再講啦，佢自己做到咩嘢，佢自己唔清楚嘅咩？你問下佢，咁點解你要唔去你前妻嗰度咧？要去佢姨仔嗰度咧？咁你又有毛病㗎咯喎，阿哥哥。你先聽佢講先啦，佢做到乜嘢啊？問題你每一次過到去，我唔係唔俾你過去，但係你每一次過到去，你個女翻到嚟之後就會忤逆我、鬧我，每一次都係咁樣，所以我先唔俾你過去噶嘛。你睇下呢一次，我哋仲打交。你聽唔聽到啊？你老婆好似好心痛你咁樣喎，講嘢都係真㗎喎。咁到底係咩事啫？我聽到，但係你小賢姐，你唔好聽佢喺度狡辯啦。點解？我同你講，我同佢咧就結婚咗2年嘅。佢話咧，即係懷唔到 BB 嘛，咁咪當我個女咧，我有個女嘅，之前個女嚟嘅，將個女咧就當成親生嘅。但係咧，我個女先得7歲啫喎。你問下佢點對佢嘅？點對佢？我上班嘅時候，佢將個女啊鎖喺個廁所入邊。鎖喺廁所入邊幾個鐘，跟住咧佢自己喺度咧就睇電視食飯。你話雖然話個後仔乸咧，但係點解可以咁樣對我個女嘅？你聽佢講點解啊？姐姐啊，點解你要聽話？你帶咗佢過去之後，跟住佢翻到嚟又鬧我，又忤逆我，又侮辱我，佢唔聽話，我教育佢啫嘛，咁都有問題咩？你咁樣叫教育啊？你咁樣叫教小朋友啊？你教小朋友係叫將小朋友鎖喺廁所入邊嘅係嘛？呢個咁就係你講嘅教育。教育方式有問題啫，我有咩大問題啊？你大問題啊？你問下小賢姐，你話咁樣教育，將個女鎖喺廁所入邊幾個鐘，呢個叫教育啊？你問小賢姐啊？未生過 BB 噶嘛？唔係啊，你未生過 BB，你都知道咧。一個人佢係一個自由人，我哋大人都驚啦。你鎖咗喺廁所入邊，你自己走去食嘢睇電視喎，姐姐啊，咁樣就你唔啱啦喎。我呢個我可以改噶。你點改啊？可以改啊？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唔可以咁樣對我個女啊？我同你講過幾多次，你自己唔清楚咩？即係佢唔係第一次咁樣做噶啦。啫嘛，唔止一次噶啦，好多次噶啦已經。所以我其他冇啊，你都係聽過一面之詞。每次你帶到佢嗰邊，跟住翻到嚟又話我點樣對佢。你唔好喺度狡辯啦！你之前同我保證過唔可以咁樣，咁你而家幾多次啦？你話如果唔係我點解會揾到小賢姐？我點解嚟直播間同你講啲咁嘅嘢？嗱，你聽唔聽得到啊？咁你就有問題噶咯，姐姐，你咁樣去教細佬哥，你自己都準備做人哋媽媽啦。如果你個小朋友咁樣俾人哋韞住，你點算啊？仲有呢個哥哥，點解點解你去佢姨仔嗰度咧？點解唔去佢媽咪嗰度咧？你又奇怪嘅。首先你睇下你問下佢點解要咁樣對我個女？你問下佢點解先？你解釋俾我聽啊！你解釋俾小賢姐聽點解啊？我冇啊！你冇聽過一面之詞得唔得啊？我都係嗰一次啫嘛，佢唔聽話，我韞咗佢喺度。等我講兩句啦。你又講啦，蛇仔強。女人兩個口，橫話直話都係你講齊。男人咧正常咧，肯定唔會講大話。我諗肯定呢個女嘅比較有問題咯。以我觀點就係咁咯。你聽完人哋講完先啦，你未講完就話人哋個女有問題啦。每次你未過去，你點都覺得佢唔係佢先生噶咯？邊有咁約過人哋嘅做後媽都唔係咁做噶？一般男人肯定唔抵得俾你咁對自己嘅親生女咯。我哋呢啲後底乸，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做。我教又唔係，我唔教又唔係。咁但係你教嘅方式咧，真係令到呢個男人火滾反感咯，同埋呢個小朋友唔能夠接受你咯，姐姐，你關咗佢入去廁所係嘛？你關咗入廁所最可惡嘅就係你喺度食飯，你咪耐心去教佢，你喺度睇電視喎，姐姐。咁我都已經知道咗錯誤啦。點樣我女其實冇咩嘢嘅，佢咁樣對女啊？你話邊個可以認得到啊？唔係啊，係咪先啊？唔係啊，你係點樣知道嘅？你係點樣知道你個女俾佢關咗入去嘅呢？佢翻咗嚟講俾你知定係點樣咧？阿波仔啊，波仔，喂，我聽緊，可能網絡有啲卡先啊。你網絡有啲卡，我依家問你啊，你係點樣知道？點樣發現佢係關你個女嘅呢？今次又係咁樣嘅。有一次咧，就我平時係唔知嘅，跟住佢點解會知道咧？就有一次，我自己喺出邊食飯啊，即係同朋友食飯啊嘛，咁啊將個女咧就交俾佢湊嘅。但係咧嗰日咧就聽啲鄰居啊打電話俾我阿媽。佢話個女咧喺廁所入邊啊，嗰個窗度掉啲咁嘅沐浴露出去，
跟住喺度喊得好大聲，跟住鄰居打電話俾我媽，即係咩事啦咁樣。哦，多謝綠野燒羊。後尾先知道原來佢將個女咧韞喺廁所入邊幾個鐘啦，我翻嚟先知道嘅咋。所以你話點解佢係咁狠嘅？就係後底辣，我都唔知佢做點解可以咁狠。個女得個7歲嘅咋。咁樣你就狠得滯啊，姐姐，好難原諒得到你嘅喎。如果咁樣，你解釋過㗎，我解釋過㗎，呢件事你聽到㗎。你好啊，本色哥同埋阿心存善念。你好，兄弟。你知唔知道你呢啲屬於虐待？你虐待嘅兒童，一個小朋友咁樣俾你韞住，好恐懼，會俾佢一生造成陰影嘅。如果你係咁嘅人，我依家已經承認我都趁下個仔管你走啊！你呢啲個人唔配為人母，你冇喺度解釋。你有讀過書，你虐待人哋就唔啱啦。個7歲嘅小朋友有咩可能俾你咁樣韞啊？你係自己解釋，錯都唔認，仲喺攞揾藉口。我都撐你老公有你離婚啊！咁個女人要做咩啊？如果你啊，你大家平衡你啊，大家平衡你。你生到個 B B 人哋韞住個仔得唔得？咁過分嘅你啲人，仲係解釋？你想唔想人哋勸你幫你而家？如果你咁樣嘅態度，個個支持你離婚。我要做咩啲女人啊？我係想你哋幫我㗎，我唔想離邊個婚幫你啊？你咁嘅行為啊，又毒！你配唔配做一個人為？你都準備做人哋阿媽啦。點解你咁忍心、咁狠心嘅你啊？你係心係黑色嘅。我依家咪知道錯，承認錯誤咯。錯睇你喺邊度錯？你邊度可以認到錯？一上嚟一解釋，邊度錯啊？我睇唔到你成教育方式嗰度改佢咪得咯，唔至於離婚啦。如果冇咩事，好在冇咩事，人哋隔離知道啊。7歲嘅小朋友你瞓喺個廁所喎，7歲小朋友識得乜啊？喊幾個鐘頭你都唔會理人哋啊！你可想而知你嘅心有幾狠。係男人啊！見到你啲女人啊，腳伸你睇大西洋啊！呢位兄弟嚟講，兄弟喺台講得啱啦。即係我睇作為男人嚟講，你話你點犯錯點咩都好，我都可以唔追究。但係你點解講係咁狠針對一個7歲小朋友？咁樣鎖住你個頭啦！咁萬一出事點算啊？你話萬一出事咧？我知道錯啦，我可唔可以翻屋企啊？人同人咧係互相尊重嘅，佢7歲識乜嘢？如果你對佢好，佢一樣嗌你阿媽嗌得咁親，係咪？我都話我錯啦，我可唔可以翻去啊？點解嗌你阿媽嗌得親咯？翻唔翻去睇你嘅態度。你問你老公，我就唔發表意見。但係如果你繼續咁樣咁嘅心態咧，你就唔配做人阿媽。你都即將做人哋為人母啊！你咁樣對一個7歲嘅小朋友，你個心理係狠唔狠啊？幾個鐘頭？我知道錯啦，波可唔可以翻屋企啊？佢可能 cut 咗落去個網絡，叫佢連翻上嚟先啦。你等等啊。冇呢個啊兄弟啊，即係阿波啊，如果佢肯改過咧，俾個機會佢。我哋嘅先頭咩？有嗰部跌咗落去，公大佬。點都係連翻上嚟啊！呢個姐姐你要唔要連翻上嚟啊？細蚊仔係咪？姐姐要唔要連翻上嚟啊？你係咪喺中山客家佬？咩啊？你係咪喺中山？我冇喺中山，我鳳崗點樣？如果你哋信號唔得嘅，我第日先再約你哋啊。得啦。啱知唔知係咪摩卡啊？即係咩？咁我太大聲，佢哋太細聲啊，我拉死少少啊。講啊，即係佢話咩一直講自己錯咗。咁其實咧，到咗呢個時候啊，點解搞到直播間？佢而家仲想話我要原諒。如果我係可以原諒嘅話咧，我就唔會理到小圓姐呢度啦，係嘛？我仲有啊，我係睇你幫我咧，就而家係有咗 B B，我唔想追究你咁多嘅。所以啊，你將個 B B 仔咧就打我哋離婚，我就係要求咁簡單嘅啫。佢唔出聲嘅，係你到底出唔出聲嘅呢個姐姐？如果你唔解決嘅，要麼第日先至連麥啊！如果你咁樣嘅話，咩意思啊？喂，我嘥，聽唔聽到啊？你講啊，姐姐，聽唔聽到？你講啊，姐姐。林志邦，你咩意思啊？我30幾歲啊，我依家已經有咗4個月啦。你依家嗌我落咗佢，你係咪癲㗎？係咪嗰邊嘅人逼你咁樣㗎？冇人逼我，係你自己心理有問題係嘛？阿欣怡個媽過身咗4年啦，我娶你翻嚟咧，係希望阿欣怡有個完整嘅家嘅。但係從你嫁咗嚟之後咧，你將你阿哥嘅仔接過嚟，你哥嘅仔咧搞我女嘅玩具，跟住咧你仲打我個女，係嘛？咁你咁多次啊，你要邊一次企喺我女嗰邊嘅？仲有你而家喐唔喐咧，就係關喺房入邊，將佢關喺房入邊。你好好反省下，我同你結婚2年，你幾時啊？你買個玩具俾個女嘅？你大部分都係買俾侄仔嘅，就算你買啊2件衫啊，都係睇嘅，我嚟俾人交下差嘅啫。我真係見唔到你真實意嘅樣嘅，我一次都見唔到。
佢可能未可能個信號唔得啊，哥哥。所以佢亂噏㗎啫嘛，我冇啊。阿小燕，我講句啊，嗯，我喺你直播間咧，聽小三咧，我個心都好舒服；聽到老人家同小朋友唔好，我心真係好唔舒服。呢個姐姐又走開。有人話點解經常去佢姨媽嗰度嚇？正常啊，佢阿姨度嗰個係佢阿姨嚟噶嘛，係嘛？唔係，你又要分開。對小朋友唔好，同佢個男人嗰方面要分開你唔能夠話佢去姨媽嗰度你就喊佢虐待嗰啲小朋友。我去姨媽度好正常啫，本色哥係嘛？嗱，姐姐，我同你講嚇，我係想同你講，你聽唔聽到都好啦。嗱，小燕，我講俾你聽啦，呢個姐姐就算佢生咗佢而家嗰個出嚟，日後都唔會對呢個對個繼女好噶。而家未生佢都可以咁樣，生咗之後更加唔會嘅。哥哥，我支持你啊，哥哥。佢唔肯落嘅，你咪俾撫養費咯。有乜嘢？我都同佢講啦，我話你將個細路仔咧就打咗佢，我補10萬俾佢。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即係話，如果你就算要夾硬生落嚟咧，我就俾撫養費嘅啫。所以我就希望好聚好散。俾1500咯，撫養費，俾撫養費佢咯。姐姐，你解釋咁多冇用嘅，姐姐。你唔係一個，你不可為人母啊！你唔好講咁多，姐姐，你講呢啲係假。你上嚟咁耐，我聽唔到你有乜嘢認錯到啊！你冇好深刻認錯自己啊！姐姐，呢度錯啦。你錯喺邊度啊？我想問你，你錯喺邊度啊？我教育問題，我以後改咯。唔係你嘅教育問題，姐姐，係你嘅心態問題。你係冇當呢個小朋友係自己嘅親生，你係只不過覺得係前妻嘅女，唔係我嘅。喺你心目中已經係覺得呢個係繼女。唔係你出嚟唔會對佢好，唔係你嘅教育問題，姐姐，係你嘅人品問題。